時分，你見我又羽絨又冷衫咁，梗係唔喺香港啦。而家我喺挪威嘅奧斯陸，咁就嚟試一架新車嘅，唔係我身後邊呢一架單車啊。今次試嘅就係 Benz 嘅 EQC， 亦都係 Benz 第一部量產嘅電動車。咁電動車都冇辦法㗎啦，都係全球嘅大趨勢。鍾唔鍾意個政府都係要焗你行電動車嘅時候，各間車廠都一定繼續做落去嘅生意嚟㗎嘛。今次就好特別，就唔坐 Benz 嘅車去車場攞車，去火車站，因為佢要無碳之旅喎。點解嚟挪威試咧？挪威應該就係歐洲行電動車行得最激進嘅一個國家嚟嘅。咁預計咧，2019年新車嘅銷售量咧，有超過一半咧都會係電動車或者係 plug-in hybrid。咁點解會咁咧？挪威真係好鼓勵啲人用電動車嘅，有好多優惠嘅，即係首次登記稅啊 ，highway 又唔使收路費啊，甚至有折頭啊。咁啲保險又平啲啊，咁所以好多人都願意揸電動車嘅。咁多年嚟咧，嚟北歐試車嘅機會唔係好多，除咗雪地駕駛之外，因為北歐路係好靚嘅，風景都好靚嘅，但係天氣嘅問題唔係成日個月份都啱試車嘅。再加上北歐其實對超速呢啲管得好嚴好嚴嘅，所以唔係話試親車都超速。不過你偶然超速下，自己都唔為意嘅時候，你係真係監都有得坐嘅。咁但係今次嚟挪威試電動車係好合理、好合理嘅，因為挪威本身嘅天然資源好豐富嘅，即係水力發電啊、風力發電啊，呢啲都好足夠嘅，支持成個國家嘅發展。咁所以佢喺歐盟嘅國家嚟講咧，其實對於替代呢個化石燃油嘅汽車咧，就特別積極嘅。所以推出嘅稅務優惠啊，對電動車、對 plug-in hybrid 嗰啲咁嘅汽車嘅優惠咧，都特別多。嚟停車場攞車，成個停車場都係電動車嚟嘅，仲有最新嘅 Model 3都喺度 ，Model S 啦、Leaf 啦、Model X 啦，有 e-tron 啦，哇，好似電動車嘅大 showroom咁誇張。嗱，身後邊呢架就係新嘅 EQC 啦。咁成堆都喺度嘅，咁今日就要揸一日車，咁就唔知去邊喎，到時先算啦嚇。基本上咧，每次就係呢啲國際試駕活動就係咁啦，湧入去，大家登記咗就即刻搶型號嘅，因為有啲係好特別嘅型號，你想影、你想試咧，其實就要而家盡量爭。攞到車匙啦，好普通嘅車匙，但係電車嚟嘅。出發啦！而家 EQC 嘅電池咧，其實係80個 kW，即係如果同樣都係傳統車廠做出嚟嘅電動車，譬如 e-tron 啊或者 I-Pace， 暫時係最細嘅。但係佢嘅0至100咧又唔慢嘅喎，5.1秒比 e-tron 仲要快。咁當然你講到 I-Pace 去好刻意咁去將自己打造，想成為一個好 sporty 嘅 EV 咁就冇得好講啦，佢4點幾秒。咁但係今日喺挪威揸咧，我又有少少明點解佢會係咁嘅表現，即係大家都 expect 好似電車就一定要爆啊，要火箭咁樣彈出去啊。我覺得 Mercedes 好明顯知道呢部車係一部舒服、高質素嘅電動車嚟嘅，佢唔係淨係用種性能去感染你。當你真係揸嘅時候，又覺得佢個扭力係相當充足嘅，因為你如果單純睇扭力嘅話，佢亦都比 e-tron 嗰啲扭力係仲大啲。即係雖然佢係電車啫，但係呢堂太又感覺幾好喎，即係唔會太過虛假嗰種感覺，似翻啲揸普通嘅 Benz 嗰種汽油車嗰種感覺。扭起上嚟個反應啊，唔會太過誇張地快啊，個重量嘅輕重我都覺得幾好。咁另外上到呢部車要學嘅嘢就係呢個 pedal shift 呢度啦，因為佢有5種嘅 pedal shift 嘅用法。呢2個 pedal shift 而家係當係一種動能回收嘅一種個阻力嘅調校嚟嘅。咁你加就係真係輕啲，冇咁阻得咁犀利嘅。減就多啲咯，就係咁解。但係佢有一個有趣嘅地方咧，就係一個叫 D Auto。呢個 D Auto 嘅用法咧，我幾思疑到香港嘅時候，其實用唔用到嘅。
因為根據廠方嘅講法咧，呢個 D Auto 咧，佢係會連埋 navigation 啊，前面有冇車啊，呢啲咁嘅環境條件咧，去調節嗰個阻力嘅力度嘅。其中一個明顯嘅例子就係，譬如你落緊山，再跟住要上翻山嘅，咁佢就會預測到你要咁樣行嘅時候，佢就會預先話俾你聽，你幾時要縮腳啊。主要係提醒你縮腳，唔好再俾油，唔好再浪費個 power 嘅方法嚟嘅。我諗聽唔到嗰個摩打嘅聲音咧，有好大程度係車廠好刻意啊，係將呢啲聲音咧係撳到最細，加埋佢啲震盪。其實摩打嘅震盪就唔會十分大嘅，唔會好似 engine 咁嘅。但係因為佢太高速啊，咁所以個聲音係幾難處理嘅。咁但係而家齋上嚟，我就發覺我哋幾成功嘅，因為睇翻廠方嗰個 cut out 成個車架個摩打個總成嗰度咧，係除咗個膠蓋之外咧，裏邊有啲吸音物料咧，遍佈晒喺成個盒嗰度，個 housing 嗰度嘅。咁呢啲好明顯就係為咗連咗少少嘅震盪，同埋最重要就係嗰個噪音都減埋嘅一個方法。呢啲咪就係 Mercedes 嘅嘢咯，即係真係有翻呢個級數應該要有嗰種物料同做工嘅。佢冇乜嘢 air suspension 啊，冇呢啲令個造價好貴嘅嘢。但係佢真係行起上嚟過啲泵啊，過啲爛少少嘅路嘅時候，係真係舒服嘅架車。再加上架車本身真係靜啊嘛，所以舒服再加分嗰種效果係相當明顯。但係你話快，佢咪真係快咧？一定快嘅，尤其是第一腳嘅時候，因為拍粒掣嘅啫嘛，就係咁簡單嘅啫嘛，又唔使波箱，又唔使剩。其實佢有一下咧，就好似 punching 嗰下咧，係都幾重嘅。但係如果你同 power 再大啲嘅，譬如 Tesla I-Pace 去比較，佢係呢下大家都接近嘅，但係嗰個持續嘅能力咧，就好似另外一兩架咧就會高強少少。咁呢部咧好 civilized 啊，成架車突然間嘅 power 佢都俾到你，但係佢唔會令到個人同令到架車好緊張，因為成架車真係好 calm 嗰種狀態嘅。當你快少少轉彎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發覺架車個 mass 都幾大。暫時我試過，除咗個 I-Pace 係好啲之外，即係處理呢個 mass 嘅問題好啲之外，其實 Tesla 啲車都係咁樣，因為真係重嘅。主要嘅原因係嚟自個電池都600幾公斤嘅啦。咁喺 driving mode 嗰度咧，其實佢就同普通嘅 Mercedes 係好接近嘅，除咗多咗一個叫 maximum range 嘅 mode。如果真係轉咗呢個 mode 之後咧，哇斷咗線咁樣架車好似冇晒力嗰種狀況嘅。咁你要最長嘅行程啊嘛，就係咁噶啦，係咪先？咁成架車行到幾遠咧？根據而家歐盟用嘅最新嗰套測試嘅方法咧，其實大概最長417公里，咁唔算特別長啦。同樣譬如 Audi 啊、Jaguar 嗰啲係短咗少少，咁同 Tesla 就更加有一個明顯啲嘅距離。根據我喺香港揸電動車嘅經驗，通常打個7折至8折之間啦，咁你自己計一計數都係300零到啦。講到呢個電池，其實都要補充少少嘅，因為全球 standard 嘅保養咧，呢嚿電池咧係8年16萬公里嘅。成架車有冇特別保養嘅 plan 係俾佢咧？暫時都未知，可能跟翻普通嘅 Mercedes 嘅做法啩。12點零鐘開車到。揸咗個零鐘啦，咁終於嚟到呢個中轉站嘅，就係一個機場嚟嘅。我身後邊咧，其實咧就係一個佢哋嘅展示區嚟嘅。咁就係講緊嘅 EQC 裏邊，其實有啲咩秘密嘅咧？倒不如我哋入去睇下好嘛？電池梗係最重要啦，對 EQC 嚟講。而家我眼前呢一個咧，就係其中一組 module。咁佢有2組 module 嘅。咁所有嘅電池加起上嚟有384個嘅，即係呢啲 shell 一片一片呢啲 shell 有384個。其實佢有好多個供應商嘅，呢啲 shell 咧就會由唔同嘅供應商提供嘅。其中一個咧，而家眼前見到呢一塊咧就係 LG 提供嘅。咁但係呢個 module 點做咧？就係車廠自己做翻嘅。佢個巧妙就係點樣冷卻啦，因為電池個工作溫度係要求好高嘅，唔可以過熱，亦都唔可以過冷嘅。咁佢呢度有一個水冷嘅系統嘅，好薄喺中間咁樣滲出嚟嘅，咁就保持翻個電池嘅溫度係合適嘅。嗱，中間呢度仲有啲膠嘅，
就係當電池真係好高輸出嘅時候咧，會有少少發脹嘅。咁呢啲膠就係揾嚟墊住啊，等佢唔好脹到好似個乒乓波咁樣。關於 EQC 嘅充電問題，大家可以睇下我哋另一條影片。嗱，EQC 望落去個樣有啲似 GLC 嘅，咁其實咧佢個底盤咧係由 GLC 大幅度咁演變過嚟嘅。點樣大幅度法咧？就係、你一眼見就係見到成個底都係擠晒電池嘅，呢個就已經好大幅度嘅改變嚟㗎啦。咁廠方咧多次喺個 press release 度強調咧，佢點樣去保護個電池啊，點樣去防撞啊。咁呢個 cut out 你就會見到，其實有好多個機構咧，有好多嘅 mechanism 咧係喺度保護佢個 drivetrain 啦。最重要就係佢個電池啦。好似呢啲好似類似蜂巢狀嘅鋁合金結構咧，其實就係一啲吸震嘅系統嚟嘅。咁當然仲有呢啲膠啦，呢啲膠亦都係一啲防震嘅系統啦。嗱，你見到呢個車架就係 EQC 嘅車架，下邊係電池嚟嘅。咁你見到呢度凹晒落去咧，唔係真係實物係咁嘅。呢個受個撞擊測試30幾公里，側撞埋去之後，睇下個電池受嘅衝擊有幾大嘅。咁你見到佢真係似乎係紋風不動咁嘅，呢度有少少彎咗，但係唔會影響個電池嘅安全性嘅。嗱 ，EQC 個 power 就係408匹嘅，咁就由2個摩打去推動前軸同後軸。咁但係2個摩打個分工咧，其實有少少唔同嘅。喺一啲低負荷到中負荷嘅時候咧，主力都係靠頭轆去推動嘅。咁當你揸得快啊、劈緊彎啊、重油嘅時候咧，尾摩打就會出動嘅。咁另外一樣嘢要補充嘅咧，就係車廠多番強調，佢哋喺 EQC 嗰度做咗好多隔音嘅設計嘅。咁而家就見到啦，呢啲真係一啲隔音嘅設計，係主要係應付一啲 road noise、tire noise 嗰啲嘅問題嘅。嚟挪威試咗呢架 EQC， 亦都係 Benz 真係第一部嘅純電動車啦，量產嚟講嚇。咁 EQ 呢個系列咧會一路咁發展落去嘅，因為其實喺 Benz 嘅 EQ 嘅 concept 裏邊咧，呢部係純電就叫 EQ、EQC 啦，將來會有 EQA 啦，再大部啲有 EQS 啦，全部都行純電。咁仲有啲乜嘢咧？係 EQ 嘅咧，就係 EQ Boost， 就係香港有賣緊嘅，即係加咗48W電落去，有啲有電嘅 turbo， 有啲冇電嘅 turbo， 好似我之前試嗰架 C200咁，就係冇電 turbo 噶啦。咁仲有 EQ Power 嘅 ，EQ Power 咧就係 hybrid 嘅，仲有 plug in 喺度嘅。咁最後一個亦都係最勁嗰個咧，就係 EQ Power Plus。咁呢個系統咧就而家暫時只係會出現喺 AMG One 呢一部車，即係一啲 hypercar 裏邊用個電力去再加強個性能嘅。咁將來咧 EQ Power Plus 咧就會用喺一啲 AMG 嘅 model 嗰度，我哋拭目以待啦。咁我哋講翻呢個 EQC 啦，咁揸咗成日，我就會覺得佢做翻 Mercedes 要做嘅嘢，就係個 ride quality 非常好，個噪音係低嘅 ，road noise 係有，咁但係 road noise 似乎係電動車避唔到嘅嘢，因為架車真係太靜啦。但係呢架車咧係我試咁多部電動車裏邊唯一一部係冇個摩打聲 V 喺度響嘅，咁成架車咧好舒服。如果真係作為一部代步用嘅車咧，真係冇得頂嘅。咁但係佢係咪一部 sporty 嘅車咧？我覺得暫時 Benz 都唔係想做 sporty 喺 EQC 裏邊嘅，因為佢仲有其他 model 陸續嚟緊嘅。所以而家第一次開始做翻 Mercedes 應該做嘅嘢 ，quality 個 ride 好好，容易揸，好舒服，好輕鬆，仲係電動添。我哋再睇下一步又會係點啊？